大家好，記唔記得係我啊？記唔記得琴日我教咗你做呢啲啊？我今日嚟玩啦，有啲污糟㗎。呢度就係嗰啲污糟嘢啦，我而家放埋一邊先。我而家咧就玩呢兩嚿嘅，玩呢個先咧，就玩咗細嚿先啦。我去攞啲嘢。好，我哋繼續。呢個唔係太好玩，我覺得。即係好，而家我哋就玩呢個牌啊，有啲難攞出嚟。我隻兔仔，好好玩，哇！而家放埋一邊，就有少少掛埋佢。我覺得好笑，聽日會整多啲，同埋今日會整多啲，然之後出嚟玩。